skeletons and speak with such a screech. You'll shake and shudder in surprise when you hear these zombies shriek. Spooky, scary skeletons and shivers down your spine. Shrieking skulls will shock your soul and seal your doom tonight. Spooky, scary skeletons. 好了，咁多位大家好，我今次咧就点解唔愉快呢？咁我就系本人 Felix， 就解释我因为所犯错，就因为这片嘅原因而搞到俾人质疑。咁所以我将会首先就会同 MTR D076、D078会作出道歉嘅声明。就 MTR D076、D078，如果睇紧我嘅片段，我就因为疏忽咗时间嘅观念。是有限制五至六分鐘的片段，就因為自己疏忽留意時間限制而上載了14分鐘的片段，就僅此就道歉。我將會就解釋為什麼，因為我本身是留意到我的朋友 TCTMHK68.03K Subscribers YT Studio 的他本人咧就問咗，佢幫我問，就算佢問，幫我問佢借批准佢嘅，批准佢借我我片段，借俾我嘅片段，咁就因為我自己就疏忽咗個時間嘅限制嘅上載片段，就搞到構成犯錯，引起咁多人嘅批評同埋俾人質疑，會採取舉報行動。咁咧就我自己本人都知道，產出嘅影片就唔會解決到呢一件事件。我都會好好，我就本人咧就即使會有朋友叫我先上載你嘅片段去我嘅頻道，就我應該要問清楚，親自去問你嘅批准先至。如果得到批准，就可以上載。咁我就會好好小心，就會留意得好清好楚，要好好小心留意下人哋批唔批准俾我考慮去發布片段。如果唔得嘅話，我就親自己製作一條片段，就暫時唔能夠用你條片，我自己嘅片段代替。咁所以我咧就我明白我自己嘅所做出嘅這樣東西就感到是錯誤和一個失當的行為，我就表示感到很後悔和內疚，所以我呢就僅此致歉，就因為這個事件就感到急，就這個事件就為 MTR D076、D078僅此致歉，就因為我自己所犯錯嘅事情就感到好內疚，希望你我都想，我其實都希望可以，其實我知道，保證想我都想知道，因為有朋友幫我叫我上傳你嘅片段去我 YouTube 頻道，就我要好好諗清楚。咁我承認今次係我自己，係我 cap screen， 係因為我cap screen 錄影你嘅片段，然之後發去 YouTube， 就因為呢個事件引起咁多人會懷疑，所以我咧就知道所犯嘅行係錯，我已經明白，會好好吸取教訓，並唔好再犯呢同一樣嘅錯誤。我希望你明白我嘅感受，我知道會好好反省，以後會想清楚先好做。咁希望 MTR D076、D078能夠原諒，同埋希望可以接納我嘅道歉。好啦，咁我而家嘅道歉就而家就此完結。希望今次呢個事情可以再度好轉，唔好再俾呢個情況再度惡化。咁我咧而家就道歉，寫聲明，即而家就去到呢度。咁希望大家能夠可以明白我嘅感受，我所做錯而引起失當嘅行為，咁我知道會下次好好咁記住呢個教訓。咁我咧就而家就去到呢度，多謝大家收睇我嘅頻道，下一次再見。呢個就係我 Felix Chang 嘅本人 signing off，peace，goodbye。
Old stone, fuck with them. Old stone, fuck with them. Old stone.